Yo，大家好，今日呢係我嘅揸的士 Day One 啊。咁啊，平時睇人哋嗰啲的士片呢，佢哋好熟路啊，即係咁話轉左轉右去乜嘢路啊，跟住再直入乜嘢街，咁我就直一路走啦，上到乜嘢公路啦，咁啊，我真係唔識啊，大佬，啱啱開始就。所以諗緊呢啲片我講乜嘢好呢？咁 freestyle 下啦。咁drop the beat。Yeah, check, check. Taxi, taxi. Yeah。跟住我哋就開車由元朗一路過去，依家前面就係 YOHO。唔知做啲乜好，等到綠燈我哋繼續去，繼續向前有紅燈，然後我哋去到香園圍嗰度排隊。可見啲的士佬最中意排隊，所以我又排一排，排到好撚長，排到時間都過咗有排啊！然後教個 cam，教個 cam，等我唔知咧，繼續出聲，繼續講嘢。前邊係一架紅色嘅的士車，跟住等到唔想再等，跟住我就開車，繼續出發喺度兜圈，周圍去兜嚟兜去，去到我最愛嘅北區。跟住話咁快就遇到第一支旗，人生中嘅第一支旗就係鹿頸，去到三門仔，繼續睇，想知點行就繼續睇。我哋依家見到好多單車，要小心唔好撞到佢哋。如果唔係就好撚多爹，跟住就話係自己嘅路權，自己有路權啊！大家都有權喺條路。呢個阿叔上咗我架車，佢都幾有趣。其實嗰時我就食緊一個早餐，個早餐就係沙爹牛麵，仲有杯凍檸茶走甜。跟住食完，點知有差佬過嚟話抄牌喂，咁呢，佢就話邊個架的士擺呢度？嗰度有咪標㗎嘛？我話 sorry 阿 Sir， 我依家就揸走佢，跟住個阿叔就埋嚟就話車埋佢，咁呢，就係車佢去三門仔。咁講翻呢，講翻頭先嗰個沙爹牛麵凍檸茶走甜呢，嗰間嘢叫做 BB 開心茶座。哇！佢就真係開心啦，因為呢嗰時好趕急啊，快啲埋單啦！哇！跟住諗下，喂，屌你老味，個沙爹牛麵凍檸茶走甜竟然要80幾蚊，哇！可能係我食過最貴嘅沙爹牛麵啊，而味道係冇乜特別噶，都係咁咯。咁人生中第一個車嘅客呢，就係咁樣好優美嘅環境啦。雖然頭先嘅音樂係好激動啦，但係其實嗰個風景係好優美噶。咁都好感恩喺鹿頸去呢個三門仔。鹿頸算唔算北區呢？我都唔係好知啊。但係就係我成長嘅地方，北區嘅附近啦。咁鹿頸去三門仔，咁我哋呢度呢，一路都係哇，好有啲樹蔭啊，又有藍天白雲啊。第一個客呢，我有冇緊張呢？咁啊真係冇喎，即係因為我唔係特登兜嘅喎。佢係話你係咪走啦？我以為個阿叔係咪都想趕我走呢？即係嫌我泊咗架車喺度。原來佢話你係咪走啦？唉，三門仔啊！哇，咁就好偶然咁樣，好奇妙咁樣就做咗我第一個客人啦。咁依度呢，仲要我唔識路咯，我以為依度，我仲問佢係咪依度轉入去啊？佢話係啊。
唔係喎咁樣。原來唔係，前邊先轉。哇！我係一生人都冇去過三門仔，即係我知道呢度係咩筆架山啊，咩山話，真係唔難識。成日經過啦，踩單車啊、大美督啊嗰啲，但係依度真係未入過嚟。原來入邊係有個咁，好似一個島咁樣咯。係我第一次經過，我係好感恩呢位客人呢，帶咗我嚟呢度啦。我係第一次嚟啦。原來香港有個咁靚嘅地方啦，下次我都會嚟三門仔去旅遊咯。多謝晒呢位叔叔，我嘅第一位客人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跟住呢，下一步去邊呢？咁啊，其實呢，已經搞咗成個朝早啦，先至做咗第一個客。之後呢，已經約咗一位貴賓呢，係要11點零呢，就要去元朗車佢啊。咁啊，依家就直奔元朗啊，直入元朗噶啦。哇！睇多少少呢個，好靚啊！個天又開揚啦。我就係咁中意新界啊，但係我係揸市區的士嘅紅色的士。咁呢，過到嚟元朗呢度呢，就等候我哋嘅 VIP 貴賓啊。咁啊，元朗都係我攞車嘅地方啦。元朗咁隔離係有一間，即係依家影唔到啦。隔離就係一間過橋麵檔啦，叫做。咁過橋麵檔呢，最出名嘅就唔係麵咯，甚至啊，佢係最近係停止銷售麵類嘅，佢係食雞飯嘅，即係霸王雞啊。元朗係好多雞食嘅喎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呢？我係即係搬入嚟元朗呢，先發現周圍都有嗰啲客家鹹雞啊，總之海南唔係海南雞啦，總之雞飯啦，好多間嘢呢，就算一間粥鋪呢，佢都有賣雞飯。咁樣諗下呢，因為啊依頭就係雞地啊嘛，原來雞地以前真係一籠籠嘅雞喺度賣雞噶，啲活雞啊！但係大家記得啦，摸活家禽，同埋冇吹佢哋嘅尾部咯。咁啊開車啦，咁啊由呢個香港嘅佛羅里達去中環9號碼頭啊。咁啊可以預告少少啦，陣間係會喺呢個畫面之中咧，見到一位明星噶。咁賣個關子先。咁啊喺呢度元朗出嚟，喂！依家呢發現啦，其實呢，依家我個畫面係4倍速噶。我依家懷疑係咪有啲太慢呢？即係都好多呢啲等候嘅時間喎。我都冇咁多嘢噏喎。不如你哋有咩想問呢？即係喺下面 comment 問我啦。咁我下次解答返大家啦。始終呢，真係第一次做呢條片咯。其實我係急住去剪好呢條片，因為我嘅 hard disk 已經冇位啦。咁啊，快脆剪好呢 render 埋出嚟呢 post 上 YouTube。咁之後我就會鏟咗呢啲 raw 片咯，啲 footage 咯。依家啲 storage 好貴嘅，你哋都知啦，即係啲 SD 卡啊、hard disk 啊、SSD 啊，因為 AI 嘅即係嗰啲廠商呢嘅資源全部去投放咗去開發啲 AI 相關嘅嘢，然後嗰啲 storage 都貴晒啊！咁今日真係幾好天，大家可以見到。第一次揸的士就有呢個天公造美呢，其實感恩。唉，依家講到唔知有咩好講，不如有 freestyle 下。喂，屌啊，仲單緊個 beat 啊，咁啊講多少少啦。喂，經過呢個大欖隧道啦，
喂，我諗起一樣嘢咯，就係第一日揸呢，完全係唔識計嗰啲隧道錢啊。首先啦，依家係有一個政府補貼嘅政策㗎，咁隧道費呢係收司機一半嘅啫，即係啲商業車輛啦係收一半。咁臨入隧道呢，都有個價錢表呢 display 咗喺嗰個隧道口嗰度。咁我又唔知嗰個價錢係已經除咗二啊，定係個原價啦。咁好難搞啊成件事。跟住你有時呢啲隧道係依家已經冇嗰啲收費站啦嘛。你根本就唔知嗰條隧道係咪一條收錢嘅隧道咯，所以呢，第一日呢係有幾次我都冇收到人哋隧道費，係漏咗收啊，咁都冇計啦，當交學費啦。睇下個 bid 單好未先，好似可以咯喎。OK，下次呢，即係我應該揀翻一個即係合乎翻啲畫面嘅咯。我依家係求其撳個 type bid 咁樣，咁即係咁陽光普照，但係個音樂好似好神秘，好神秘。音樂好似好神秘，好神秘，好神秘嘅感覺，俾人好似深夜定係點樣？依家見到個天，藍天，藍天。綠色嘅山又好翠綠，好個路牌都係綠色。入咗呢條隧道我就唔識叫做乜嘢名稱。前面有架田螺車，呢度行70公里每小時。好短嘅隧道，前面已經見到光，我哋衝出去啊！又嚟到呢度，應該係葵涌附近。見到有啲貨櫃嘅碼頭，嗰啲貨櫃，嗰啲升起嗰啲貨櫃，嗰啲嘢。OK， 呢條橋叫做汲水門大橋，好似係 ，sorry， 用咗個移民腔，但係 I love Hong Kong，come on，come on，yeah，繼續 skirt，繼續去。行快線，繼續推到前邊嗰架車，準備要讓開，但係佢又唔想俾我推咗出，快啲繼續開車。前邊好多樓，但係我哋唔好多手，轉右入嚟呢度，呢度唔知係咩街道，跟住去到呢度，屌，其實全兩部都唔知喺邊度。咁啊，一路去中環9號碼頭，我哋繼續直去係呢個唔知喺邊頭。嚟到我知道呢度係奧運站。咁啊，講翻，其實呢位貴賓呢，車緊呢位 VIP， 其實就係一位好靚嘅女士。然後佢呢，本身想坐我前邊，唔係坐我前邊，即係坐架車嘅前邊。但係我就開咗後邊道門俾佢，因為我話喂，大家係知道揸的士㗎嘛，你坐的士梗係坐後邊啦。其實講翻一啲的士司機啊，中意擺啲嘢喺前邊嗰個司機位隔離嗰個乘客位啊，因為啲車根本就冇乜位俾佢放佢啲個人行李。跟住又行完咗一條隧道，已經話我咁快嚟到港島啦。咁啊，都接近去到目的地噶啦。咁啊，可以話係我嘅的士生涯第一次踏足港島咯。咁新界九龍港島呢都已經解鎖咗啦，可以話係解鎖咗啦。已經雖然九龍自己經過啦，咁但係都好啊。咁啊，準備轉個彎就會去到中環9號碼頭噶啦。其實呢位乘客，呢位 VIP 呢，其實就係去工作嘅，
咁啊個活動呢，就喺中環9號碼頭嗰度嘅一個空地啦，嚟到呢個摩天輪呢度。咁啊，如果你記得嘅話呢，頭先講過呢，陣間係會見到明星噶。但係呢，依家喺入嚟呢個位呢，係俾呢啲巴士係頂住晒嘅。咁啊，同埋呢，呢位 VIP 客人呢，佢係未夠鐘啊！我可能太快到達啦。咁佢其實未夠鐘，出邊又好熱啦，個活動又喺戶外啦，所以咁我提議佢，咁你不如就喺度坐下先啦。咁樣，咁啊，隔離有個的士站，我陣間都會去嗰度去排隊嘅。咁依家就開前少少啦，俾乘客落車啦。咁呢，乘客一落車呢，奇妙嘅事又發生，就係又有客人上車啦，係可以係無縫銜接啊！其實呢，隔離頭先嗰度有的士站㗎喎，我咁樣會唔會唔啱規矩呢？但係唔係啊，我唔係特登兜佢，佢真係截我嘛！即係咁啱我喺呢度落客。咁咁啱又有條友就衝埋嚟接啦，我都冇遇到噶，我真係遇唔到佢喎。啱啱明星已經行過咗啦，咁啊大家有興趣可以拉翻轉頭睇啦，睇多幾次啦，同埋用 slow mo 去睇啦。咁嗰位就係叫做 Yumi 啊，中由美啊，係啊，中由美。咁呢。好，接咗呢位客人呢，就係中環9號碼頭去羅便臣道70號。當阿乘客呢，佢話羅便臣道70號啊，咁啊，喂，我唔識啊咩羅便臣，我仲話羅便臣道，佢話唔係羅便臣道，係羅便臣道啊。咁就係咁，我就搭上咗呢個旅程啦，就去羅便臣道70號。咁啊喺港島揸車其實都緊張噶，唔熟路啦，同埋多車啦，路面情況都好複雜。呢就係例如呢度又好突然之間又有啲路口轉落去啊，其實都緊張噶。咁我記得呢，我都問下客人呢，冷氣夠唔夠啊？咁樣咯。其實呢，我揸車都冇乜講嘢。通常呢，的士司機俾人嘅感覺都幾 talkative 噶嘛，即係好多時搭的士呢，都的士司機撩乘客講嘢咁樣，即係我都俾人撩過好多次。但係到自己揸呢，其實有咩好講？仲要我都冇好似其他司機咁樣呢，佢哋係有好多 apps 啊，同埋一啲對講機咁樣呢，喺度同啲行家或者啲 call 台咁樣去溝通。咁我就冇呢啲啊，亦都冇戴耳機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呢，呢位客人都揸啦。咁呢，奇妙嘅事又一次發生啊！就係又係無縫銜接，即刻又有一位乘客呢上車，就話去皇后大道中 Sarah。皇后大道中 Sarah， 其實本身呢，佢係話去皇后大道中嘅，但係我話咩位呢？咁佢先講 Sarah 啦，其實我都唔知喺邊啦，但係起碼我可以撳到個地圖，知道佢咩點咯。咁差唔多咧，又唔知講乜好噶啦，其實。但係呢個客比較快到嘅，但係我都試下揾個 beat 嚟
玩下啦，唉，真係唔知講乜啊。Yeah yeah，今次揀咗個 R&B 嘅 beat，嚟到大館嘅外面，屌，整翻個 Auto Tune 先咯，得閒先啦，陣間。Yeah，依度我哋成日都去，就去蘭桂坊，之後就會上到嚟，仲有藝穗會。Yeah yeah yeah yeah， oh yeah oh ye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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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。其實轉過嚟依度已經係皇后大道中嗰度喎，好似係。但係邊度係 Sarah， 我就唔知道。其實諗下喺邊都好無謂，只要跟住個地圖一定會揾到個位。人來人往嘅街道，佢哋去緊邊自己都唔知道。左穿右插嘅行人，不如幫我行，讓架車過，其實都係俾自己可以好過，俾自己等多陣紅燈，又行得，乘客到站，跟住就落車，然後見到前面有間藥房，轉頭我就落去買支水，好，跟住係下一個 trip， 咁啊去到前邊呢，係會有一位接手嘅客人，呢一位呢，都係第一啊，就係我生涯第一個舉手接我嘅客人啊。前邊呢嗰啲呢，佢都唔使舉手啊，即係唔係截停我啊，因為我喺架車已經停咗啊，落客啊嘅時候佢哋上客啦。咁呢一位係一位外籍人士嚟㗎，佢係喺呢個皇后大道西嗰度係舉手去接我啦。佢就話去山市街，咁山市街呢一個路程都跳咗幾下標咯，都唔算長啊。同埋講下呢，第一日我係未整好嗰啲 Uber 啊，嗰啲任何 app 呢都未整得好啊，咁先唯有係咁樣喺條街度兜嚟兜去，咁啊嚟到呢邊應該係唔識啊，總之有電車嘅地方咯。咁即係我好少出港島噶，見到呢啲電車路呢，我都懷疑呢，我有冇行錯咯？即係行唔行得㗎？呢條線即係行喺個電車路上邊喎，即係輕鐵就見得多咯，電車就比較少。即係咁樣，我前面架車就係一個電車，但係我記得睇過一條車 cam 片呢，就係依度電車落客呢，但係隔離嗰條線呢，有架車係高速駛過咁樣，即係唔理行人，即係唔理電車落客嘅客人嘅安全呢，佢就衝過咗，咁係危險嘅。咁我話咁快已經係到山市街啦，咁又落客啦。之後我好似都其實都冇，即係可以話係生意嘅呢，就係啱啱呢幾個，都冇乜其他啦。之後好似都係仲有一單，之後呢，又開動啦，又返去一個中環9號碼頭等下嗰個的士站啦，見佢得2-3格。咁咪試下啦，咁啊點知佢去中環街市，
我第一個可以話係直覺咧，爭啲我就叫佢自己行咯，因為俾着我呢，9號碼頭去中環街市係喺天橋行到過去噶嘛，即係都唔係話好熱啊咁。但係呢兩位係乘客嚟嘅，即係旅客嚟噶，即係應該係內地人啦。同埋係啦，即係其實咁近，即係我唔係想拒載啦。但係如果我話喂好近嘅啫喎，行都行到去啦，會唔會好似係拒載咁呢？哇！好彩，我記得我係一個的士司機，係唔可以拒載嘅，所以呢，就梗係照接啦。點知賴嘢，咁我跟住個 map 啦，跟住喂唔小心落咗嚟呢度，so sorry，即係我以為呢，我見好多唔知咩西九龍啊嗰啲呢，係有呢啲地底跟住穿到出去嗰啲噶嘛。以為呢度都係啦，即係我錯咗呢，仲繼續向前行睇下啱唔啱添。唉，卒之都係呢度出返去，原來轉咗係唔係轉落去，係喺呢度先轉咗。OK，咁啊，安全要緊啦，所以都安全到達目的地就最緊要，錯係唔緊要噶。錯呢就扣返幾蚊啦，就同返乘客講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扣返你，我扣返幾多呢？我都扣咗3蚊咁咯，隨口噏嘅啫，其實我都唔知嗰段路收多咗佢幾多。或者下次可以有啲 app 係可以嘅，即係見到有啲 app 係有一啲預估車資嘅功能嘅，其實下次可以，但係唔使啦，其實大概咯，減返幾蚊咁樣。同埋呢兩位客人呢係用 Alipay 嘅，咁佢 Alipay 俾我呢係人民幣嚟嘅，所以佢扣完呢，有人民幣又兌返港幣呢，其實呢差唔多係冇扣過。咁今日就完咯喎，原來，咁 upload 咯呢條片，就咁話啦。有咩就 comment 嗰度俾意見啦，就咁話啦嚇，下次見。